嚟到咧香港動漫電玩節2016。頭先咧就玩咗咧，今次話最興嘅、最新潮嘅嘢就係 VR 啦。我同你玩嘅 game 係完全唔同噶嘛，係咪？冇錯，我玩咗呢個初音演唱會咧，其實就係睇住佢演唱會，然之後我就攞住支熒光棒喺度不停咁樣揈啦，然之後我聽到好多攝記大佬嘅插聲，應該出邊睇都係幾傻仔嘅。我聽到好多插聲。係啦。我覺得我個感覺差唔多，我玩嘅咧就叫 FF16啦，好似我冇記錯啦，咁係一隻射槍 game 嚟嘅。咁啊射完之後咧好開心嘅，因為你咧中間咧要打好多怪獸啦，但係臨尾咧有個靚女喺你隔離揸車咧，你係不斷望過，因為你玩緊 VR 腦啊嘛，個感覺咧其實都幾開心，但係都係嗰句出邊睇落咧似傻仔。哇！體驗真係不得了啊！玩 VR 腦，哇！成個感覺。係假象嚟嘅所有，咁啊大家留意啦！呢個香港動漫電玩節2016為期5日，去到8月2號咧就有唔同嘅 ACG 咧任大家選擇啦。可以嚟試玩㗎。冇錯，咁啊想知更多咧就可以留意我哋891Good Morning。